你咁煮，我咁教。今次咧同大家整嘅就係乾炒牛河，推過去拉翻落嚟，好啦。同埋咧牛肉咧可以輕輕咧就係輕輕嚟雪一雪佢啦。牛肉咧就好吸水嘅，咁所以我哋就可以俾啲清水落去咧，跟住咧就同嗰個牛肉咧係按摩，係嘛？我哋用一個叫暖油啊，即係不能夠咧係太過熱嘅。嗱，我哋放落去啦。咁啊，將佢咧係嗱，而家咧落咗去之後咧就撩住佢。好啦，而家我哋一見到咧嗰個咧係河粉咧都係開始咧炒到散咗，而家先俾油。因為你知啲材料咧係會濕嘅，咁所以咧我哋係最後先落去咧，一整到炒到佢緊熟咧就要走噶啦，最後加牛肉落去啦，香噴噴、熱辣辣、夠晒鑊氣嘅正宗乾炒牛河，而家喺屋企都做到啦〜